個字慳翻啲啦。呢一間叫做鳥貴族，真係冇改錯名，因為佢啲嘢真係不得了啦。佢啲嘢全部都係280 yen 嘅啫。呢杯啤酒又好，呢碗飯又好，每一個小食都好，都係均一價280 yen。我好似做緊傳銷廣告咁，但係真係好平，好抵食。我覺得啲嘢真係好好食。如果你去第二度食，我真係唔知佢俾咩俾你食。築地嘅餐廳雖然係冇紙巾咁多，咁我就梗係跟住啲日本人尾排尾隊緊啦。呢一間嘅拿手小菜就係食魚生飯三色啦。你見到師傅搞搞下就搞緊其中一個食法啦，都會加下湯咁樣做嘅。如果你要嚟食嘅話，記得早啲嚟排隊，真係非常之多日本人自己嚟排隊㗎。